好舒服啊！呢支魚竿係我喺加拿大買翻嚟噶，今次一定會釣到大 fish 啫。本大爺嘅秘密武器就係呢樣嘢啦，仲係好生猛嘅。喂，大雄，快啲俾我睇下你用嘅釣組啦！嘛冇事啊嘛。哎呀，睇下嗰度，係小島啊！好，鬥邊個釣得多魚？我就會釣到好多好多噶。爺爺島嘅怪魚獵人。呢個島叫爺爺島，一直以嚟都係釣魚勝地，好多想釣大 fish 嘅高手都會偷偷走嚟。因為而家係屬於我爹哋朋友嘅熟人嘅親戚所擁有，今次係特別借俾我哋嚟包場玩噶。好靚啊！哇，睇嚟我都可以釣到魚啊！係咩係咩？一睇就知你唔掂啦！你個小夫啊，唔使咁講嘢啊嘛！你哋要小心啲，特別係哆啦 A 夢啊！吓，咁講咩意思啊？喺呢個海域有個可怕傳說，而主角就係被稱為霸主嘅怪 fish。霸主，佢好似鯊魚咁兇猛殘暴，最中意係鮮紅色嘅，一啖就可以吞咗隻狸貓落肚。所以哆啦 A 夢你要小心啲，唔好俾佢食咗至好啊！係狸貓嚟啊！哎呀，唔係咩？唔係啊！嘿，好痛！大雄用哆啦 A 夢做嚟嘅話唔定會釣到霸主噶。又喺度燒人！嘿，有魚上釣啦！我真係好期待個懲罰遊戲耶！我一定唔會輸。唔知輸咗罰咩咧？大家好開心喎！我唔係魚餌，亦都唔係狸貓咯。未來百貨公司送貨嚟嘅，喺呢啲地方都可以送到貨嚟嘅咩？係啊，就係呢樣嘢，捉魚手。係咩嚟㗎？就算唔用魚餌，佢都會幫你捉到魚上嚟噶。我諗住萬一大家釣唔到魚嗰陣，都有佢幫手啊。原來係咁。哎呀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嘢喎。嗰啲都係當做宣傳嘅試用品嚟噶。我而家去大雄嗰邊先啊。好。點啊，胖虎？一條魚都釣唔到，我唯有唞下先啦。靜香，嗰個係？哇，係香蕉船啊！喂，大雄，咩話？哆啦 A 夢真係服咗你啊！太好啦，釣完一條又一條。咩話？好似有啲奸謀喎！冇辦法啦，邊顧到咁多嘢喎，一定要釣到條好犀利嘅大魚。等小夫冇聲出，我要佢學會話我係狸貓啊！又唔使專登記住嘅。呢個正啊！有啦！跟住啊！加油啊！係條大魚啊！係咪真㗎？唔好放手啊！係啦，支持住啦！我係小霸王，大力又強。哇！咩事啊？做咩啊？
係啊！識得講嘢嘅狸貓又真係幾奇怪喎！我唔係狸貓啊，好嘢啦！唔好講大話啦，你隻妖怪狸貓，你一定係走嚟想做咩壞事？救我啊！我唔想燒到變炭啊！係大雄啊！你冇事啊嘛？你頭先話要揾翻嘅朋友，原來就係呢隻嘢啊！係啊，你朋友竟然係狸貓，真係估唔到喎！都話我唔係狸貓嚟咯。你哋到底係由邊度嚟㗎？呢個係咩人嚟噶？係權之助先生啊！頭先都係全靠佢喺水度救翻我噶咋。我哋兩個係同朋友一齊由東京嚟噶。你話東京咁就奇啦，我都未聽過嘅。啊！呢個島咁荒蕪，連船都唔會經過，你哋點會嚟到㗎？唔係啊，有船啊！我哋咪係坐小夫爸爸嘅遊艇咯。咪住啊，大雄，有啲奇怪啊！吓？唔通係叔叔啊？請問而家係咩年份啊？而家我記得應該就係嘉永啦。真係我估嘅咁啊！咁你估係乜嘢啊？我哋而家嚟咗江戶時代啊！你話江戶時代點會咁噶？頭先我哋咪同坐住隻好似橡皮艇嘅胖虎相撞嘅。其實係時光隧道嚟噶，係一部通過式嘅時光機啊！咁有嗰樣嘢咪可以翻去咯？唔得啊，因為仲係試用階段，所以只可以用一次噶咋。咁點算好啊？時光機留咗屋企喎。冇問題嘅，呢個時候梗係時光腰帶。哎呀，點解嘅冇嘢嘅？個百寶袋冇咗啊！係咪跌咗喺邊啊？哎呀，我點知啫？我都係而家先發現啫嘛。咩話？點算啊？哎呀，咁即係法寶都冇，我哋點翻去啊？太大懵啦，粗心大意，不負責任。搞錯啊！呢幾樣你冇資格話我啊！夠啦，唔好嘈啦，入嚟啦！脾氣咁易暴躁都係因為肚餓啫。等我整嘢俾你哋食啦。不過狸貓湯就冇啦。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慢慢食啦，唔使急喎。嚟啦，可以攞到食得啦。哇，好好味咁喎！哇，好嘢啊！照咁睇嚟，梗係隻海螺唔想俾狸貓食落肚，所以發嬲啦。我唔係狸貓啊！哎呀！權之助先生係一個人住喺呢度噶。因為我實在係太中意釣魚，所以一直留喺呢個島度。再講，我都要同呢度嘅霸主嚟個了結。咩話？呢度有霸主？就係小夫講嘅兇猛殘暴，好中意鮮紅色嘅血，可以一啖吞咗隻狸貓落肚。雖然佢好巨大又好粗暴，不過唔係好似怪物咁嘅生物，唔會一啖吞咗隻狸貓嘅。真係嘅？我同佢鬥咗好耐，因為佢唔止聰明，而且仲好大力，所以過咗咁多年都未分出勝負。我都有一段好長時間冇返屋企咯。原來你有其他屋企噶，咁家人呢？家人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咯。我諗個百寶袋多數都係跌咗喺海裏面噶啦，不過好難揾喎。冇百寶袋嘅話就翻唔到去現代，一定要揾到啊！咩嚟㗎？呢條唔通就係霸主？
一啖就可以吞咗隻狸貓落肚。救我啊！唔好救我啊！我唔係狸貓嚟㗎，我唔好味㗎，唔勾你胃口㗎，唔好食我啊！頭先好危險啊！哦，多謝你啊，叔叔。估唔到佢竟然會襲擊一隻狸貓，真係好難相信。佢就係叔叔之前講嘅霸主。冇錯，不過只係冇見一輪，佢就變得巨大咗咁多。係咪喺邊度食咗好多好嘢呢？係咁，我就更加要釣到佢先得。哈哈哈！嗰個係我個百寶袋，竟然喺嗰度！原來俾霸主攞咗啊！咁你今次就麻煩啦。係啦，叔叔係釣魚高手啊，嗬！唔該你釣霸主上嚟啊！唔得喎，吓，佢已經變到咁巨大，冇釣咗可以釣得到噶啦。哎呀，又腰骨痛添。等陣啊，你唔好咁樣講啦，冇嗰個百寶袋，我哋就翻唔到去屋企噶啦。我咩都肯做噶，求下你啊！係咁，想唔想試下用活利釣法啊？你話活利釣法？快啲停手啊！你冇講過係咁樣噶喎！等陣啊，你做哆啦 A 夢，唔好講笑啦，咁點得噶？又係你話咩都肯做嘅，我係咁講過，但係將活生生嘅利綁喺魚鈎度，再放落海，呢個就係活利釣法啦。琴晚霸主佢分明就係好想食咗你，既然係咁，魚你就用狸貓啦。同你講咗，我唔係狸貓嚟咯。哆啦 A 夢，叔叔，你哋做緊咩啊？大雄啊，咁做好離譜啊！如果個方法係要咁做，我寧願自己釣好過啦。冷靜啲先啦，哆啦 A 夢。咁你就自己釣啦。一個唔識釣魚嘅人，根本就冇可能釣得到，釣唔到就攞唔翻個咩百寶袋，翻唔到屋企噶啦，最多都係咁樣啫。等陣先啦。即管嚟啦！可惡啊！有本事就試下食咗我啦！哇，好有膽識啊！唔使擔心喎，只要你真係俾霸主吞咗，咁我就可以一口氣釣佢上嚟噶啦。加油啊，哆啦 A 夢！嚟啦，叔叔！哎呀！叔叔，都唔得嘅，釣魚真係好難啊！釣唔到啊！叔叔唔見哆啦 A 夢嘅，佢瞓着咗啫，由琴晚開始都冇瞓過，由佢啦，唔使擔心嘅。咁就好啦。俾支魚竿我啦。但係叔叔你條腰，魚係唔會理釣魚嘅人係咩身份同埋咩情況，最重要係要由魚嘅角度去思考。犀利啊！唔使講都係啦。我都想可以好似你咁樣釣到魚啊！嚟，咁你試下啦。好啊！我唔係狸貓啊！醒啦，哆啦 A 夢！大雄，哎呀，我頭先你係咁一直瞓啊？係咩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你肚餓噶啦，食啲嘢先啦。我啱啱剝好晒，快啲試下。喺石榴啊，好好味噶。唔該你啊！係咁，有咩打算啊？唔可以再用活利釣法噶啦。好重啊！等我諗下有咩釣組係你哋都可以用得到嘅先。其實霸主真係中意食狸貓嘅咩？或者係我嘅錯覺啦，但係我覺得哆啦 A 夢成為目標係有其他原因。唔通係顏色？會唔會係對紅色有反應啊？小夫講過霸主好中意鮮紅色嘅血，咁所以用一啲紅色引人注目嘅嘢做利，或者就可以釣到霸主。係喎，咁樣唔知呢個得唔得呢？呢個係咩嚟噶？
搖搖啊！話邊個釣魚輸咗嘅，要表演用眼玩搖搖。呢樣應該得啊！睇住嚟啦，霸主！呢度差唔多啦。好，開始啦！唔出現喎，唔通唔關顏色事？釣魚要俾啲耐性。No， 啊，做咩啊？霸主出現啦！記得一定要揸實魚竿啊！而家點啊？嚟啦！係霸主！用搖搖呢個方法好成功啊！小心啲，佢想利用岩石整斷魚絲。哇！我真停唔住啦！始終都係對方技高一籌，都係放棄算啦。仲未輸㗎，但係搖搖掉咗都已經，仲有吊咗可以用㗎。我一有指示你就斬斷條繩。狸貓仔，你認真㗎？已經再冇其他辦法啦，點都要試下。真係好有膽識，翻到江湖之後就獎賞你。有獎賞。而家去啦，狸貓！啊，唔係，哆啦 A 夢！喺邊呢？霸主！喺度，即管嚟啦！嚟啦，呢度啊！都係好驚啊！哇！快啲救我啊！哆啦 A 夢！俾佢咬到就慘啦，索性由佢成個吞落肚啦！我個百寶袋，俾返我！大雄，係機會啦！我個百寶袋啊，喺度啦！太好啦，可以返屋企啦！成功咗啦！真係可喜可賀啊！哆啦 A 夢，吓？做咩啊？吓，點會咁樣嘅？呢個咪我做大宅？叔叔，好多謝你啊！你哋真係唔要我嘅獎賞啊？唔啦，係咁，我哋再見啦！好啦，你哋都要保重啊！喂，我翻嚟啦！前任主公大人，咁耐以嚟，你去咗邊啊？去咗附近釣魚啫。父親大人，係爺爺啊！哈哈哈哈！冇呃你哋，真係釣到霸主噶！咁攞嚟睇下咯。信我啦，係真噶！哆啦 A 夢，你出句聲啦，好冇？咁嘅話咧，嚟啦，食啲嘢先啦。我啱啱睇到本書，呢度有篇報道係講關於呢個島嘅傳說霸主噶。吓？呢個係權之助先生，佢係江戶時代嘅大名嚟啊！吓？即係主公大人啊？呢個魚拓印有啲怪喎，咩嚟噶？魚鯉竟然寫住狸貓魚鯉，狸貓魚鯉，係咁，即係話霸主真係會食狸貓啊！霸主一啖吞咗狸貓落肚嗰個傳說，會唔會係？